今次咧，我哋租車咧就呢個悅天下溫泉酒店啦。咁呢個悅天下溫泉酒店咧就有水道屋同埋有溫泉嘅，咁就係house形式嘅。咁我哋一入大堂咧，就門口就見到一個 3D 嘅地圖。咁我哋只要 scan 咗就有可以睇到個地圖嘅位置。咁入到嚟攞房，順便望一望個大堂啦，個酒店大堂 lobby。咁佢呢個 lobby 咧都有介紹到咧呢一個水道屋嘅情形嘅。嗱，好似而家我哋望到咁，佢有介紹啦，有啲人喺度游水啊咁樣啦。咁入邊有斜滑梯啊，有啲橡皮艇啊俾你玩啊，同埋每一間屋都可以出到條水道嗰度嘅。如果你係租水道屋嘅話，咁啊有啲氫氣即係啲水上嗰啲活動啊咁樣嘅，搞啲水上活動嘅，間唔中都會咁樣。咁啊前邊咧就有一個地圖嘅，有一個模型式嘅地圖嘅，咁可以大家睇一睇你間屋嘅位置喺邊度啦。我哋而家嚟到呢個1021房啦，今次租咗呢個1021房啊。咁就溫泉加水道屋嘅，咁啊閂咗門望一望，咁啊客廳都有冷氣啦，客廳都有冷氣嘅。咁我哋向前望呢，就見到有張餐台、梳化、麻雀台同埋一個門，嗰個門就係水道屋嘅門嚟嘅。咁我哋望一望呢，就個大客廳就大致上係咁樣啦。右邊嗰間就係房嚟嘅。嗱，咁我哋再望一望，前邊呢係長梳化，即前邊呢個長梳化呢就有啲茶几啊、擺水嘅。咁客廳亦都有個廁所嘅。咁我哋望一望個廁所就細細間，就係放客廳用嘅，一個坐廁同埋一個係洗手盆咁樣嘅啫，冇乜特別嘅。呢個就冇特別噶啦，純粹都係一個洗手盆同埋坐廁。出翻嚟喺麻雀台嘅右邊，麻雀台嘅右邊呢，嗰度門呢出嚟呢就係水道。左邊係啦，冇錯，左邊先真嚇，唔好意思。嗱，左邊出咗嚟就可以見到呢，呢個就係水道啦。一陣間我哋轉頭再翻嚟影下，我哋入咗去睇咗房先。去到間房呢一度呢，入到嚟呢度真係右邊啦。入到嚟咁，我哋見到呢，一入門口呢就有一個衣櫃，衣櫃側邊呢，我哋見到呢就一個夾萬嘅密碼鎖夾萬，有一個風筒咁擺咗喺度，有把遮咁樣嘅。推翻開去就見到有3件嘅浴袍啊咁樣。咁呢個茶几又乜都冇噶啦，俾你我哋擺下嘢啦嚇。轉翻入嚟就可以望到呢，有坐廁、企缸同埋洗手盆。咁出翻嚟望一望，咁呢一邊呢就擺篋噶啦，即係擺啲行李啦，有3對膠拖啦，有張寫字台啦。另外呢邊有一巨型嘅雙人床。咁我哋向前再望呢，我哋間房有個露台嘅，有個蚊帳嘅露台嘅。咁我哋開咗個露台嘅玻璃，咁我哋就見到自己嗰個私人嘅溫泉噶啦。嗱，咁就攤開個露台嘅溫泉玻璃，有張藤椅喺度啦，俾你休憩啦，有晾衫嘅位置啦，有間浴缸溫泉缸喺度啦。咁我哋前邊呢一個溫泉都係我哋嘅喎。一陣間我出嚟會影俾你哋睇嘅。嗱，我哋私人喺房裏邊就係呢一個，呢一個出邊嗰個再大啲嘅呢，都係我哋成棟樓嘅。嗱，我而家出嚟俾你睇下，出咗呢一度就係我哋嘅花園啦。右邊呢一個就係我哋成棟樓公用嘅溫泉，即使我哋租成棟嘅話，連樓上嗰啲係我哋單位可以用呢一個去入嚟。呢一個就係我自己房嘅，再加上呢條鐵閘打開，咁就係出咗水道啦。你可以望到呢個水道呢，就係泳池嚟嘅，咁已經游緊水啦。我哋屋企人已經喺度游緊水啦，咁啊，我落水影落去睇下呢，就可以見到個成棟屋嘅位置就係一條水道，每個水道都有條樓梯落嘅，好簡單，好方便。